好，歡迎收睇今集嘅喜趣睇稅王，有我 Apple， 仲有呂 Sir， 仲有玩外音嘅小師妹。Hello， 大家好啊！大家睇我哋呢集之前呢，首先記得要 like、subscribe、share 我哋喜趣台嘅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有啲咩玄學問題呢？記得喺呢個線上聊天室嗰度呢，同我哋打個招呼 say 個 hello 之後呢，就記得將你哋嘅問題呢喺呢個字底留言區嗰度呢寫低，咁我哋就會捉呂 Sir 解答㗎啦。咁今一集咧就犀利啦，因為咧我哋係讀者嘅信箱時間啊，咁同埋加上咧係阿呂 Sir 咧會解籤啦喎，咁阿呂 Sir 我哋每年嘅傳統都係㗎啦，喺差唔多擇界正月嘅前後左右啦，咁咧就會請阿呂 Sir 咧就代我哋本台咧求一支黃大仙嘅籤嘅，咁啊關於呢個香港經濟，求咗一支啊，唔係求一支咁簡單，求一支股市，求一支樓市咁咯。冇錯，咁我哋呢個傳統咧就都有2-3年㗎啦。傳統好似好歷史悠久咁，其實都係1-2年以前啫。2-3年㗎啦。特別誇張講嘢係啊。持之人嘅傳統。係啊。嗱咁我求咗啲咩咧？其實如果你點解我哋又要求？因為我哋實記得我哋之前求過觀音，我哋有求啦，我哋都要去求觀音啦。咁另外黃大仙可能印象大家深刻啲，因為可能有啲古仔我哋又講過啦，可能。記得啊，小師妹記唔記得我哋求過啲咩籤啊？黃大仙上年求咗一支黃粟御水鏡，係講樓市㗎啦。咁但係股市記唔記得係邊支啊？股市你係有問過，我記得岳飛啊嘛，12面金牌趙岳飛啊嘛。係啊，你好驚啊！岳飛12面金牌趙岳飛嗰時有小師妹，我好驚咁。咁但係呢支籤啱唔啱咧？小師妹你覺得啱唔啱啊？嗱，啱唔啱咧？我哋就不如睇翻，我哋好簡短咁睇一睇翻，究竟呂 Sir 上年係講過啲咩先？至於你話講緊12面金牌趙岳飛，咁我就會講翻就係、其實同嗰啲金或者啲資源相關嗰啲咧，似乎咧就可能會當炒金啊，或者你資源啊，呢啲會當炒，同埋嚟得會快嘅。咁不過我想提醒咧，咁佢會特別係後段啦，我諗下半年啦，我唔敢 exactly 嘅估計啦嗰個時間。咁佢會有一段今年內點都有段升勢，但係呢次係假嘅，你大家要小心佢會回嘅，而回可能回得快啲，因為突然間照佢一路，咁我你唔信佢又升，唔信升，跟住翻嚟，咁回翻嚟，咁去到可能下半年或者近年底咯，我估計啫，暫時咁估計。哇！真係好準確，黃大仙籤係真係犀利喎。係啊，都接近嘅，咁都係咁上落啦，咁所以因此咧，咁無論好奇又好，我哋都求多一支關於股市。不過喺度就因為唔係幾好意思，因為我哋都其實我正月求咗都擺咗喺度一段時間，我都好想解俾大家聽。奈何我哋有啲時間上拍攝咗，但係因為點解會唔好意思咧？因為喺求之前咧，其實股市咧就未咁癲得升咗上去。咁因為點解咧？我求咗呢支都幾好嘅籤嚟嘅，表面上，咁係第幾籤咧？第34籤。34籤咧，我都有通知翻小師妹，小師妹當然唔識解啊，叫我解啊。咁我就話呢支籤咧就其實幾好嘅，因為講咩咧？佢係問我就問啦，股市嘅走勢。咁首先我都講過話，即係唔好話太貪婪啊，不義不沾啊嚇，唔好話求財。我又都會求話唔係為咗我自己，我都想通知翻啲關喜趣台啲網友，就想俾啲信息佢。咁求早啲雨順耕田啊！呢個阿信咧，大信啊嚇，咁佢講咩？佢話大信雖耕在歷山，咁心常孝順兩囂還。田中之象同家象，咁善惡分明即此間。咁啊，大家都聽到字都好似我識晒啲字，不過唔知點解。唔知點解。咁其實呢個咧就我啲家回憶翻啊，讀書以前讀中文嗰時就真係最難就係三皇五帝啊，好複雜好驚。三皇五帝就係其實嗰五帝裡面咧就係其實啲禪讓時代呢個阿信咧就係個皇帝個位咧就係由阿堯帝咧傳俾佢嘅。當然因為佢知名啦，又好孝順啦，咁好多人都會好敬重佢嘅。咁好得
堯帝嘅歡心，咁差唔多就已經欽點咗佢。咁佢當時咧就點咧？佢喺歷山呢個地方，歷山而家唔知喺邊啊嚇，咁好多傳說話喺唔同嘅地方。咁當時喺度耕種，咁其實佢話就話耕種其實唔止嘅，喺度做嘢啦嚇，叫好似我哋咁地方官治理下，咁好多人都推崇佢嘅，話搞到好多地方又好啊，捕魚又好啊，乜都好啊，總之樣都好啦。咁同樣啦，佢掛住係咪淨係耕田咧？原來佢個心咧，佢出名係咩孝順。咁佢好孝順嗰兩老，屋企嗰兩老，就算嗰個係個後母，佢都對佢好好。咁個田咧，咁有時喂兼顧唔到喎，又要耕田，又要照顧屋企，老豆叫你搞乜佢又搞乜。咁嗰個田嗰度咧就冇荒廢，咁丟空咗邊個同佢搞咧？好得意喎，啲象啊就同佢耕。雀仔又同佢播種，咁好犀利。Elephant 係 elephant 啊，係 elephant。真係 elephant。咁所以咧，佢點解又話善惡分明即此間咧？原來咧，裡面比較特別啲嘅。原來個家宅有啲麻煩嘅，就唔係淨係點解你話點解會有 elephant 咧？原來好得意嘅。咁我哋又要講個古仔啊，即係得上書或者史記記載好複雜啊，你哋唔會有人睇嘅，我相信。咁但係呢個古仔比較特別啲就係，其實原來阿舜帝咧，佢個老豆咧係瞽手盲嘅話佢，即係喺我讀上書佢盲眼嘅。咁佢個老婆咧就早死，即係阿舜個老母早死，後母咧就再生多個細佬俾佢，嗰個咧就係叫阿象啦。佢細佬又係叫阿象，咁啊唔係佢同佢耕田喎。咁原來點咧？唔係冇咁好嘅。佢個後母咧成日都想謀佢嘅，因為謀佢見佢咧，其實佢又好孝順嘅。其實個後母對佢唔好，個老豆亦都聽個後母講，對佢都唔好嘅。但係點解我話兩僥還就係佢就算佢哋對佢唔好咧，佢都好俾心機照顧佢，孝順佢，幫佢做晒屋企嘢。咁而佢個細佬咧又有謀佢啲嘢喎。咁當時我都講啦，咁個堯帝係器重佢，其實好早佢已經慢慢得到個器重，但係佢花好多時間去處理啲耕田啊，所有嘢。咁然後咧嗱，恐怖嘅嚟啦，就係原來佢個細佬同埋呢個後母咧夾埋一齊想殺佢，謀佢家產啊！真係好有錢嘅咩佢？佢唔係好有錢，但係佢都會處理啲田地咧，起碼都有啲地方住啊相關啦。咁你諗下，如果佢好早俾嗰個堯帝提拔，咁佢應該都 OK 嘅喎。咁好啦，咁我哋頭先講到有咩危險咧？嗱，有兩次嘅，第一次大家留心啊嚇，同嗰個件事好有關係。第一咧就係開頭咧，佢個老母咧就叫佢去整屋頂嗰啲草屋咧，叫佢爬上去整屋頂，話要修補咁，話漏水啊，又咩糧倉啊，咁叫佢去整屋頂，咁啊叫佢去爬，咁聽話嘅阿舜咧就照樣爬去揾啲嘢修補。喺呢個時候咧，佢叫嗰個細佬咧，細佬咧喺下低放火就燒屋。燒諗住燒死埋佢，哇！咁去到着得火嘅就危險啦。喺呢個時候，阿舜咧危急關頭咧，佢就戴咗頂大帽啊，好似嗰啲大草帽嗰啲咁嘅斗笠。咁佢就咧拿住頂帽，好似降落傘咁喺屋嘅另一邊咧跳落嚟。咁好離奇地咧就好安全着陸，着咗陸避過呢隻危機。咁當然啦，個後母咧未放棄，繼續諗橋。咁啊，第二次咧，咁安全着陸就冇事啦嚇。第二次咧，個後母咧就叫佢去掘井，掘井咧就話當然係水源啦，掘個水源咁掘井咁就叫佢落去，諗住咧叫個細佬今次仲衰，趁佢去最深咧掘得深咧，推死埋咗佢。係，哇生撞佢咧，係咪殘忍啊？咁好啦，咁原來呢個阿舜咧，佢孝順，即係佢唔係傻嘅。原來佢好早已經準備定，佢知道個後母後底乸同個細佬咧就唔係對佢好好。雖然佢係孝順，但係原來佢好早準備定咧，另外掘咗條隧道通路。咁佢喺呢個時候掘到咁上下啦，即係通到啦下邊咧就通到外邊，準備好。咁同樣掘水源之餘咧，佢個後母咧叫埋嗰個阿象啦，嗰個細佬咧就推啲嗰啲泥土嘅石咧，嗡咗落去，埋咗落去。於是乎阿舜咧就唔見咗啦。咁佢哋個後底乸連埋嗰個細佬就以為佢死咗㗎啦，以為佢瓜柴，諗住傾埋咧接收佢啲嘢啊，接收啊，佢個細佬啊諗住接收埋嗰啲妻妾老婆啊，嗰個又霸埋佢啲地方啊，攞晒嗰啲嘢。咁喺呢個時候佢霸咗佢地方，翻去佢屋企咧，阿舜就出現啦。咁佢哋好奇怪，點解你冇事㗎？原來佢真係冇事，咁佢哋仲話死頂啊！其實我哋都擔心你嘅咁。咁佢就
依然就話啊好啊，多謝你，佢依然做佢嘅孝順嘅父母同兄弟。哇，講咁多，阿小師妹又識唔識解啊？講咁多古仔，我哋解股市識唔識解啊？小師妹？哇，梗係唔識解啦！但係啱啱阿信憑住呢個飛行號同埋掘隧道嘅技能，佢都可以保住自身，即係應該一定係大難之後咧就一定有福嘅。嗱，呢個係講得好好啦。嗱，其實我哋講翻啊，點解我話真係早啲解好？因為呢支籤係吉籤嚟，耕田啊！我哋成日都講我哋去股市做投資或者我哋求財運咧，都係經歷一個艱苦嘅。好似耕田啊，我哋都係一個努力然後去做嘅。當然，亦都頭先講緊帶有風險嘅。頭先講緊有兩大風險。第一件事咧就佢爬咗上去，留意下股市會點啊？爬上去喎，即係同岳飛一樣。岳飛12面金牌召佢先打勝仗先至有得翻轉頭，呢個一樣。你先爬上去。今日魯迅最尾咧，佢當然佢可以成帝啦，但係喺呢個之前咧，佢經歷一啲危險，就係屋企本身自身屋企嘅危險，包括我哋國家啦，係嘛？咁當然你話爬上去有火災嘅味道。我哋講過九運嘅火，火代表咩咧？當然係啲 AI 啊、能源啊、資源。呢度咧要注意啦。爬咗上去越燒越旺㗎，大家要注意到可能大家見到個股市升啊或者咩成，其實可能未燒完，燒到好旺，燒到好癲，危險就喺最旺嘅時候啦。咁阿信喺呢個時候點啊？跳翻落嚟，你諗下個股市會出現危險，然後要高位跳落嚟，咁又唔使太擔心會點啊？平安着陸，唔死得人嘅。咁所以呢個係第一個風險嘅啫。第一個風險咧就帶有火嘅味道。第二次啊嘛，謀佢第二次嘅風險係咩啊？係泥土嘅，佢嗡咗落去生撞佢。即係其實頭嗰個帶有火災嘅味道，第二個帶有土危。即係點啊？如果你以土咧，我哋用田產，我哋耕田種菜，咁個土係特別係咩啊？地產咯，地產啊，所以要注意啦。可能地產啊，我曾經講過，今年太陰化忌嘅，真係唔係我專登揀嘅呢啲籤啊，大佬。咁佢真係有啲地產咧，當然銀行啊、經濟本身可能帶有啲危機，嗰時帶有危險。但係同樣道理啦，第二次嘅危機咧，佢一樣有出路，走得甩嘅，有通道嘅。咁我都講過啦，佢就算丟空咗個田地冇人耕，原來唔係淨係阿信一個人耕田，佢丟空咗，佢有大笨象，或者你見到個田中之象同家象。佢會有啲外力去幫助，雀仔會播種。睇嚟咧，我相信啲外資而家都未到訂咧，去到今年下半年後段咧，仲有機會再嚟嘅。咁當然大家要注意啊！如果呢支股市啊，我哋投係股票啊嘛，佢嘅走勢會有啲起落，特別係我講火災嗰度咧，會有落翻嚟喎。當然係平安啲嘅，大家落嚟嗰時睇下係咪機遇啦。另外第二轉嘅危機就係土地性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個意象就有兩轉嘅危機啊！呢個就可以睇到啊！咁準唔準咧？會唔會好似咁咧？就拭目以待咯。小小妹明唔明白啊？即係留意第一個急速着陸先啦，之後再揾阿呂 Sir 睇下下半年係點樣啦。阿呂 Sir 會再參透下噶嘛，同大家。呢個故事非常之好聽。好聽係嘛？好聽。啊，大家中意聽古仔係嘛？咁佢都有個飛行號急速着陸先得㗎。係，仲有田地掘隧道添。咪係咯。掘隧道嗱，如果你留意到咁，可能啲唔係淨係地產，頭先講，如果隧道可能關於嗰啲基建相關，可以大家留意下。我呢個係佢講啊，唔係我特別推介。好啦，跟住阿小師妹，我哋要做啲咩啊？我哋跟住咧就係要解籤信箱啦。我哋呢個真係因為真係實在係由正月之後打後開始，唔好意思啊，好多人揾我哋send 咗即係信息嚟啦。即係咁，我哋就不如先解啊第一位先啦。咁我哋因為咧都籤文比較多，時間咧就比較緊張啊。好啦，咁啊第一位係一個黎小姐啊。咁佢就講埋自己邊日求嘅。咁啊2月9號啊，新曆啊嚇。咁啊求咗咧就係自身同事業，佢比較特別喎。咁咧佢就係求咗同一支籤喎，不論係自身定係事業都，咁就係99籤嘅。即係自身同事業都跌嗰支籤出嚟。冇錯，跌咗同一支籤。咁佢屬鼠嘅，係啦。咁啊，究竟係點解咧？嗱呢支係99籤啊，99籤都出名嘅。韓文公遇雪啊，咁網度有啲韓文公遇害遇雪得㗎啦，唔使遇害。咁求呢支籤佢有自身有事業啦。韓文公係邊個咧？
阿小師妹嗰時都有問我啲籤啊，佢嗱嗱聲話好記得啊邊個嚟？呢啲籤係啊，佢好記得，因為佢要學解籤啊。好記得。大家可以參考下啦。韓文公係邊個？韓愈啊，韓愈真係文起八代之衰啊！如果你讀中文或者讀過中國文學都識佢啊，韓愈。韓愈柳宗元好犀利。咁就係最主要唔係講佢好犀利嘅時候喎，而家係唔犀利啊！佢係你留意下個籤文係咩啊？佢話雪擁南關馬不前，瘋狂漁父莫開船。水流花謝人誰識，早立堅心自勿偏。嗱，好簡單嘅字面，即係話俾你聽，有啲隻騎馬就遇到雪，哇風雨就開唔到船，咁啲落花流水啲花謝晒啦，哇好可惜啊！立心意志堅，即係要堅定嘅意志嚟嘅抵擋。嗰個人韓文公遇雪呢啲講緊就係佢基本上咧，佢就諫迎伐骨啦。當時佢喺唐朝啊，唐朝好出名，出名都冇用，我哋做官得罪咗皇帝。貶官啦，貶官去邊啊？貶官去潮州。如果你記得我哋以前講過濟岳漁民嗰個就係韓愈嚟嘅，不過呢支唔係濟岳漁。未去到之前，未遇到鱷魚之前咧，佢去貶官嘅過程咧就遇到大風雪，然後去到進退維谷走唔甩啊！即係其實佢都幾悲哀嘅。我記得韓愈我就唔中意㗎，我讀文學都唔中意佢，因為好悶嗰啲嘢，成日説教嘅。咁唯有呢首詩咧，我記到好耐嘅。咁我上次背俾阿小師妹，小師妹好開心。佢咩啊？淨係抽兩句，佢話咩啊？雲橫秦嶺家何在？雪擁南關馬不前。咁即係話俾佢聽，嗰啲雲封閉晒，佢根本無路可逃，睇唔到屋企。啲雪湧到去南關呢個地方裏邊，隻馬都唔行唔喐。佢話知與遠來應有意，好收吳骨張江邊。阿小師妹笑到不得了，佢話：我話係啊，佢去到諗住自己瓜得㗎啦。佢話：如果你知道我去到嚟咧，唔該你見到我同我執埋啲骨啊。佢諗住死梗，將啲骨擺埋一邊。嗱，我哋要解籤啊，唔好嚇親啲朋友嚇。咁你諗下，原來佢呢支籤咧，睇嚟自身咧就唔係幾好。咁頭先講緊佢俾人貶官個過程，嗱，第一佢求呢支籤求事業咧，就應該唔如意噶啦。點解唔如意咧？佢會有啲艱難困苦個過程。如果你做交通運輸咧，直情唔安全危險添。咁如果你話阿韓愈做官做文職得唔得？你上表小心啊！你又教書啊，或者做文書工作，你要小心會出錯，得罪老細或者客戶，得唔得？咁然後點咧？嚴格嚟講，可能冇得撈㗎會。咁好彩呢啲籤咧，佢就唔係炒你魷魚嘅，佢貶你官，貶你官有機會咧，似乎唔係好如意。咁你話死得唔係？佢遇到邊個啊？頭先講到咁危險，佢遇到韓湘子啊！佢好中意嘅八仙之一韓湘子，即係揸住啲簫嗰個。原來嗰個係佢侄孫嚟嘅，佢嘅侄孫嚟嘅。頭先講緊嗰啲嗰首詩咧，就係佢去到南關遇到危險，就諗起佢嘅侄孫，因為嗰個侄孫出現過嗰時，同佢曾經寫過呢句雪擁南關馬不前喺佢嗰度去賀壽。結果咧就佢唔知噏乜嘅，到時佢個孫又唔聽話，唔跟佢學讀書嘛，走去學道。叫人哋做神仙，咁結果佢遇到危險咧，就靠韓湘子解救。咁呢支籤頭先講緊，遇到工作唔使擔心嘅，堅定啲，有機會有貴人有幫到你嘅。但係咧注意冬天咧工作同埋身體都要小心，小心身體健康啊！特別係冬天嘅時候，如果去出外咧，盡量避免啊！呢支危險啊，得唔得？咁唔使擔心有貴人，唔係想像中嘅恐怖，但係似乎身體咧要注意下，要休息，唔好出外啊！應該冇事嘅，唔好諗得太負面，得唔得？仲有冇？好啦，咁我哋咧就睇完第一支籤咧，都但係叫嗰位朋友唔好咁擔心啦，係啦，因為籤文嘅啫，係不過比較具體啲，所以有啲得人驚啦嚇。咁我哋咧解第二支籤啦喎，咁第二位咧就係我哋嘅讀者朋友咧，咁佢咧就係問事業嘅，咁好 specific 嘅，佢有講咧佢係丙寅年嘅。咁樣啦，咁然之後咧，佢就想問下今年嘅事業點樣揾工啦。咁但係好 specific 講明係牙科方面嘅發展嘅。係呢支我都聽你講之後睇嘅，佢呢支第27籤啊嘛，係咪？有冇呼應到啊？佢係一支籤嘅啫，佢問一個。咁有冇呼應到牙科呢支籤係咩咧？佢話疊蟻之時咧就天晴粉節翻衣晒。咁又看庭前蟻陣排。隊伍整齊催或退，時開時合思何佳。咁其實好有秩序，有個時序嘅。咁佢話疊蟻之時，咁古人係邊個咧？就越王復國啊！
咁如果佢呢支籤佢話冇嘢做嘅咧，咁就唔使擔心越王復得國，即係如果係冇嘢做，或者之前遇到麻煩冇做到辭工又好，俾人炒魷魚又好，都有機會揾翻嘢做。不過要注意啊，點解又不過啦？咁我話蝶蟻之時要注意時間，因為啲蝶攞啲飛即係嗰隻蝴蝶要出嚟啦，曬下衣，曬下啲即係嗰個即係靚嘅身軀啦。咁另外啲蟻咧就好規律咁整齊排列。咁進退之時要適合時間，但係要注意就係越王勾踐咧呢支籤咧好艱苦。越王勾踐係咩？臥薪嘗膽啊！咁臥薪嘗膽佢就亡咗國之後咧，要服侍阿夫差。服侍阿夫差咧，咁佢就問話牙科嘛。嗱牙科咧我就唔敢講啦，因為咧佢呢支籤冇啟示係牙，但係咧越王勾踐點樣復國咧？臥薪嘗膽之前又俾人韞住，佢就靠呢個咧，佢要幫阿夫差咧試訓啊，即係試下啲 K 啊。咁啊試完之後咧，就然後咁都引到阿夫差先至放佢出嚟。咁呢啲咧，佢要醫護照顧佢，似乎呢支籤咧要做嗰啲咧，真係要照顧人。照顧個味道，咁同埋我都講話要醫時咧，咁你會辛苦啲嘅。牙科都係屬於醫護嘅，但係我相信咧，你一定係做得唔舒服、唔容易嘅，要忍耐。咁就算今年都係臥薪嘗膽難免啊，你未必揾到啲好合意嘅工。幾時咧？詳細啲就係你去到4月，而家差唔多啦。你諗下。蝶同蟻都係嗰啲時候啊，要春天啊過後啊，4月啲蟻又出嚟啦，都話特別係如果你節令驚蟄之後啦，驚蟄都話啲蛇蟲鼠蟻出嚟啦，咁你要喺嗰時把握要揾工啊，如果唔係要褪到可能要秋天，所以早啲揾工，唔係好理想嘅，我建議你都做一做，醫護係一個首選嚟嘅，咁冇辦法啦，你如果你話唔想做偷懶嘅，咁就變咗復唔到國㗎啦，越王勾踐要臥薪嘗膽。咁你一定要做牙醫，唔係一定，唔係一定，醫醫護都得。咁但係你如果你話普通嘅職位咧，相關嗰啲都會吃力啲。咁蟻好沉悶、好規律嘅，咁你要願意接受呢啲規律性嗰啲嘢。可能你個人嘅積極性唔高，你不妨留意下啦。阿小師妹仲有第二啲籤啊？籤係仲有嘅，不過礙於今集我哋嘅時間比較緊湊啦，咁我講咧得太多大家可以留意下一集係啦，因為我哋下一集都仲繼續有呢個黃大仙籤嘅解籤信箱，所以千祈唔好錯過啦，就記得要追實我哋呢個節目啦。咁同埋最緊要，梗係要 like、subscribe、share 我哋喜趣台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咁好啦，繼續有啲咩問題咧，都喺呢個置底留言區度留低啦。咁我哋咧就會繼續喺嗰度討論落去噶啦。咁我哋咧就今集講住嚟呢度先，我哋記得下集再見啦嚇。咁我哋下個禮拜見啦，拜拜。